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我哋第一次拍直播，而家我哋就一齊玩動物森友會啊！要等等先。一嚟就有新思維。咦，今日老人地有人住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。仲有跨年活動。首先我哋而家出嚟收一收下信先，佢俾咩我咧？呢個快樂家協會。應該係得。喂，而家你睇下我哋有咩人嚟住先？好醜嗰啲我唔收，出起咗個帳，好醜嗰啲唔收。有一隻啲星星，嗰隻星星啊我唔收啊！唉，好醜啊！唔得，好醜啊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將見到啦。首先我而家要去收相啦。嗱，見到我個老虎年嚟㗎。我哋去碌購物嗰度買咗一個碌座，我哋有一隻買咗望遠鏡喺碌購，跟住有隻夢遊啦，不過覺得好亂，應該要轉一下，見到個太亂啦我覺。咁咧而家嗱望遠鏡佢之後擺喺邊度咧？就喺呢度。唔多。推到點樣先？咦，有雨新雨條。等等先，我要調。嗱，咁嘅身形應該係龍會啊，白痴啊！龍！放生，即刻放生。走！而家收埋另外一份。好啦。而家係收信啦，收晒先，好多書啊真係，唉，滿晒啊滿到。之前呢度擺有居民居
搬埋屋企，我擺埋本書喺呢度，等佢讀書啊！讀書啊！隻讀書啊！個居民，呢度有隻新嘢喎。嗱，我今次啤同大家見到㗎，不過而家不是重點。好啦，應該就係得嘅。而家就即將出發，佢見到啦。首先咧，呢度見到有好多嘢。我哋要轉去另外一個位，好忙，我仲有零數啊！呢度太多嘢要入咗啊！而家我哋就即刻見到啦，上次點都要調下雨先嘅，同埋我哋可以喺我啲字嘅度。哇！你自己想畫嘅嘢，跟住我哋更改設計，然後你唔中意呢啲線咧，可以用白色，咁就可以拆走嗰啲線。咁而家俾啲時間我。咁因為我哋個島有green島啊嘛，所以一定要有綠色嘅。可以用道具嚟呢個填滿，咁我哋就完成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而家完成咗之後，呢度我哋就夠啦，唔抹啦。喺度見到好多嘢。個島真係超級遠嘅，跟住我上次，跟住又未問啊，呢個就係我哋沙灘都市情感，呢有個石角，不過而家乜都冇擺到，乜都冇我哋，乜都冇，淨得雜土垃圾。好啦，而家間商店嘅話唔係。可以走。好啦，而家睇下先，有個收咗。嗱，我哋已經睇咗嘅啦，好醜，我唔要停佢，唔聽講。我哋可以問佢有咩做。睇咗啦，好多好咩？唉，想唔晒個我覺得。唉，而家我哋呢邊係蝴蝶區，唔識佢。你見到喺呢度填咗個花。